哇，做咩咁多報告紙啊？唉，唔好提啦，我嘅豬嗰啲數據啊，好似過山車咁啊！嗱，話極你都唔聽，晚晚啊2、3點都唔瞓，仲要成日煲煙。媽，咁點算好啊？哎呀，真係好肉麻。嗱，尤其瞓覺嘅質量麻麻，有少少風吹早動又容易扎醒嘅，身邊好多人乞嗤。嗱，呢個視頻你就要認真聽啦。金善蓮啊，好多報道都話佢係我哋入邊嘅滅火筒喎。呢排咧好多人嚟鋪頭揾佢喎，咁你知唔知點揀啊？佢主要產地咧係福建同埋兩廣地區，最好咧就揀到福建紅芽產嘅。嗱，靚嘅金善蓮咧，佢個葉同埋根莖咧都係比較完整嘅，嗰啲葉咧一定會有啲金色紋路嘅喎，聞落去咧有一陣清香嘅味道㗎。如果發黃又容易脆嗰啲咧，即係擺得太耐唔掂當噶啦。靈芝啊，點樣揀先為之靚呢？好多人都唔知啊，佢啲好嘢啊喺啲種子嗰度噶。佢就係平時我哋食嗰啲孢子粉啦，所以咧唔係越大塊越好噶噃。揀嘅時候咧要揀啲厚身嘅，即係未噴粉吓，大概係1隻手指咁厚。嗱，如果好薄身嗰啲咧，即係噴咗粉噶啦，煲嚟嘥氣啦。嗱，最好揀到呢啲切開嘅靈芝片。如果一大塊嗰啲啊，哇，煲個幾鐘都未出味。如果冇鍘刀啊，你斬崩刀都未斬得開啦。仲要好似巴掌咁闊嗰啲咧，先夠身噶噃。聞落去咧有好濃郁嘅菌菇味，咁就為之靚啦。如果背面啲窿又疏下，望落去又薄嘅，哇，食用價值兩回事嚟噶。嗱，呢個湯咧我仲搭埋咗紅棗、杞子同埋麥冬喎。記得啦，靚嘅材料啊，先煲出靚嘅湯啊嘛。嗱，煲啲乜草啊、靈芝之類嗰啲嘢咧，我哋要凍水落噶，咁樣先可以逼啲好嘢出嚟噶嘛。紅棗咧記得去核喎。嗱，如果唔得閒煲湯，就咁攞嚟煲水飲都係 OK 嘅。今日咧我搭埋騸骨嚟煲，清清甜甜啊。大火煲開轉文火1個鐘咁就 OK 噶啦。哇，你睇下成煲湯啊，金金黃黃噶，飲起身咧好清甜噶喎，而且金善蓮嗰啲香味啊，成煲都係噶。尤其係綿綿力力唔多夠嘅，平時又唔多中意瞓覺喎。嗱，呢個視頻咧你要記得點讚收藏啦，關注白姑，日日有靚湯。